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咧就做一個早餐啊，又或者係週末嗰啲 brunch 啦嚇，係乜嘢咧？就係香滑炒蛋加呢一個麵豉牛油蘑菇噶，哇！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味噶嚇，即刻開始啦！其實咧，今日呢一個早餐嘅步驟非常之簡單嘅啫，只不過咧你可能有啲唔同嘅材料混合埋一齊咧，你就可以將一個好簡單嘅早餐升級噶啦。例如乜嘢咧？就係我要教你做嘅一個麵豉蒜蓉牛油啦，嚟啦噃！呢一度咧就有一啲無鹽牛油啦、麵豉啦、新鮮磨嘅蒜蓉啦，就係呢三樣嘢啦。咁我哋咧就將個麵豉放落去。將個蒜蓉放落去，嗱個牛油咧其實係室溫嘅，咁咧撳落去咧，哇已經淋晒啦。咁我哋其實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要將呢三樣嘢咧就撈得好勻勻啦。咁如果你想撈得勻勻嘅話咧，你可以將嗰個牛油同埋所有嘅嘢咧咁樣壓落去，咁佢哋咧就會好容易勻勻噶啦。好，撈勻咗啦噃，跟住咧我哋就要將佢儲存起嚟啦。好，點樣儲存咧？另外一個先。攞個保鮮紙嚟，咁咧我哋就要兩層嘅呢度，再要多塊，然後將我哋撈好嘅牛油咧放喺呢個位置，落手啦要，跟住你就將佢捲起啦。不過捲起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捋成一個靚啲嘅形狀，即係好似條狀咁樣啦，咁就 OK 噶啦。跟住咧我哋再捲，輕輕力啊，然後咧。好似捲嗰啲大白兔糖咁樣啊，捲一邊啦，跟住呢個又一邊啦，捲起咗一碌啦。嗱，跟住咧你可以將佢咧放落普通雪櫃入邊啦，即係4度嗰個雪櫃，等佢慢慢硬嘅。又或者你可以咧放落冰格嗰度，等佢快啲硬起上嚟，然後咧再攞翻落去普通雪櫃度存放嘅嚇。OK， 放落雪櫃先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處理個蘑菇咯。嗱，有好多朋友們咧都喺度問咧，就係因為我曾經講過啲蘑菇咧，其實千祈唔好洗啊，洗咗之後就發毛噶啦。我成日教佢哋咧，你用呢啲廚房紙或者一啲濕濕地嘅毛巾咧抹一抹佢就得噶啦嚇。嗱，我而家今日咧就做一次俾大家睇啦嚇。有好多人咧就唔信話，哎呀，千祈唔好洗啊咁樣，真係唔好洗啊！啲蘑菇真係會壞噶嚇。OK， 咁我哋點樣做咧？我哋揾啲廚房紙。嗱，而我今日咧就係會用咗一啲 brown butter mushroom 嘅嚇，OK？ 嗱，咁你會見到咧呢一度啦，咁我哋揾一張廚房紙啦，抹一抹，你見唔見到已經係唔同咗啦？依邊係抹咗，依邊係未抹嘅 ，OK？ 咁啊繼續咯喎，嗱，抹完之後咧就有啲咁樣嘅污糟嘢喺度噶啦 ，OK？ 就係咁啦。又假如你又唔覺得咁樣抹咗之後都係乾淨嘅，冇問題，仲有一個方法。嗱，示範嘅啫，呢一個係，不過通常咧，呢都係用白蘑菇先做嘅嚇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就刨咗個定先啦。咁跟住咧，你又揾把刀喺個蘑菇嘅底度咧，咁樣刨啦。咁樣就搣咗塊咁樣嘅皮出嚟。咁夠唔夠乾淨啊？嗱，但係咧，呢一個咧，通常咧都係用喺白蘑菇嘅身上嘅，因為大家都好明顯睇得到就係，咦，點解會變咗白色嘅呢個蘑菇，因為個皮係啡色啊嘛，就係咁啦，係啦，呢度又刨一刨個尾，好啦，既然教開，即係大家都好想中意再 upgrade 啲嗰個蘑菇嘅咧，仲有個方法嘅，再加埋啦，我哋將把刀調轉攞啦，然後咧喺佢嘅中心嗰度咁樣界一刀，然後用呢個刀嗰個側邊咧喺度界啲坑出嚟 ，OK， 我呢個就是但求其界一界啦，但係咧界出嚟之後，你見唔見到個蘑菇咧係有啲花紋嘅，係咪 upgrade 咗好多咧？不過都係嗰句啦嚇，呢一個咧就好啱白蘑菇用嘅嚇，咁啊啡蘑菇咧，尤其我哋啲 brunch 係想輕鬆啲啦，我哋就唔會搞咁多嘢啦，用呢一個kitchen towel 抹一抹佢就 OK 噶啦嚇。好啦，咁啊抹好晒啲蘑菇咯喎，跟住咧我哋就依粒梗係唔會嘥啦嚇。我哋咧好簡單嘅啫，將佢切一半，然後再切一半就係1/4啦。O 唔 OK 啊？咁多位，你話唔中意，我中意切一半嘅啫，冇問題嘅。不過咧，我覺得呢一個容易啲去同隻蛋一齊食，於是乎咧我就中意咁切嘅。OK。
搞掂。嗱，做一個早餐或者 brunch 啦嚇，炒蛋方面咧，如果我哋真係要俾一個人食嘅話，我哋用幾多隻蛋咧？嗱，其實咧嗰陣時我學廚咧，法國人啦嚇，起碼一個奄列咧，佢個最基本嘅一個 size 咧，就係需要4隻雞蛋嘅，冇錯。佢哋覺得係要4隻雞蛋先等於一個奄列㗎嚇。咁於是乎，我哋今日咧炒蛋一個人嘅份量，我哋都要用咗4隻雞蛋嘅。當然，你想食少啲，咪食少啲咯。不過我可以話俾你聽，4隻雞蛋咧，其實係啱啱好嘅。OK， 好嚟咯噃。咁當然咧，我哋繼續咧都係有良好嘅習慣，逐隻蛋打啦。蛋殼點樣咧？我就會將佢咧放落啲盆栽度嘅，當營養啊嚇。OK， 呢隻蛋冇嘢，繼續。哇，冇跌啦！我肚腩頂住先。好，搞掂。然後揾一個發蛋器或者叉啦，整爛啲蛋黃先，然後就輕輕力發一發佢啦。平時咧，你一定會發蛋咧就係死發㗎，係咪先？其實有問題㗎嚇。如果你死發咧，你有冇聽過啲老人家成日話唔好發得咁勁啊？會老㗎啲蛋咁樣，其實佢嘅意思係乜嘢咧？就係其實你咁樣發咧，就產生咗啲熱力嘅喺個煲度。咁佢話老咧，就係話其實嗰啲蛋白咧開始凝固啊。咁於是乎咧，嗰啲蛋咧就越嚟越實淨啦。咁你煎出嚟嗰陣時咧就唔夠滑身，於是乎咧就老啦。OK， 咁我哋要發蛋咧，我哋唔可以發得太犀利。我哋咧左右咁樣發啦，或者係細圓圈咁樣發啦，唔好太大力。蛋白同蛋黃盡量撈勻嘅啫。當然，如果你有啲經驗、手勢好啲嘅話咧，咁啊完事㗎啦。知唔知道啊？嚇，唔好我哋發太多，如果唔係咧，啲蛋咧就會老㗎啦。好，我哋可以開始煮嘢㗎啦噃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要煮咗個蘑菇先嘅嚇。嗱，嗰個面豉牛油咧已經係硬咗啲㗎啦，即係唔係最硬啦嚇。咁我哋咧就將佢開翻出嚟，跟住你啲蘑菇咧又準備咗喺度咯噃。OK， 咁我哋嗰個煎 pan 咧亦都係 ready 㗎啦。嗱，今次咧我哋就選用咗呢一個鑄鐵嘅煎 pan，係咁樣啦。咁我哋咧已經係燒熱咗㗎啦嚇。臨煮之前咧，我哋需要預備你啲嘢㗎，就係一塊乾嘅毛巾，因為咧一個鑄鐵嘅 skillet 咧，佢個柄咧都係熱㗎。你可能會話：咦，用濕毛巾會唔會好啲啊？千祈唔好，因為濕毛巾咧去攞呢啲熱嘅烹咧係傳熱傳得特別快嘅，乾毛巾咧就唔會傳熱咁滯㗎啦嚇。OK， 好，同埋咧幾時先知道呢一個鐵鍋係熱咧？咁好多人就話：啊，擺手喺度咧。唔係好準確嘅啫 ，OK？ 灑啲水，咁咧就搞掂啦嚇。好，開翻大少少先個火。咁而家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首先咧就要放個蘑菇落去嘅，唔使放油噶啦嚇，就咁放落去先。我哋而家咧就係用緊中火嘅嚇 ，OK？ 咁點解我哋油都唔使放咧？因為咧我哋又會放牛油啊嘛，係咪先？咁點解我哋唔放牛油先咧？有原因㗎，因為咧，如果你一早而家就放牛油嘅話咧，嗰啲牛油好快咧就會燶咗之後咧就苦㗎啦，唔好食㗎咯噃嚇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首先要做嘅咧就係用乾鑊去煮一煮嗰個蘑菇。嗱，唔使擔心個蘑菇咧會太燶，因為咧個蘑菇其實有70% 咧都係水分嚟嘅。咁你喺一個熱鑊度放個蘑菇落去咧，佢其實啲水分係會出嚟嘅。咁而我哋呢個咁樣嘅煮法咧，係會令到個蘑菇個味道更加濃㗎嚇。其實咧啲蘑菇啊已經縮咗水㗎啦，係見唔見到啊？細咗好多㗎啦，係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咧校翻呢一個細火咯喎，然後就加我哋嘅面豉蒜蓉牛油啦。哇，咁樣啦，然後咧就有啲牛油咧慢慢溶咯喎，哇，好香！因為我用鑄鐵鍋嘅關係咧，嗰個鍋咧仲有一排咧係會熱嘅。我而家咧就已經熄咗火噶啦嚇 ，OK？ 咁跟住咧，我自己嘅習慣嚟啫，我中意咧放多嚿喺面度，由佢自己慢慢溶，咁啊喺個鍋度咧興住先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去炒嗰個蛋。炒完蛋咧，就啱啱好噶啦。呢一個蘑菇就可以攞去食噶咯喎。
好啦，到炒蛋嘅時候咯喎。嗱，如果你喺出面食嗰啲好滑嗰啲香滑炒蛋啊、茶記嗰啲啦，點解會咁正咧？因為佢哋落咗好多油落去 ，OK？ 嗱，冇辦法，滑蛋咧就一定係落好多油嘅。咁啊，但係咧外國人去煮呢一個 scramble eggs 啦嚇，咁佢哋咧就唔會好似我哋中國人咁咧落一啲即係炒嘢嗰啲油嘅。我哋咧通常咧都會落牛油嘅 ，OK？ 好，開咗個爐先，跟住咧我哋較呢一個細火，然後咧你要預備定一啲咧冰凍嘅牛油粒，我哋咧就係逐隻放落去嘅嚇 ，OK？ 分段放落去。咁樣煮咧就會非常之滑溜啦嚇。嗱，我哋呢個鑊咧唔需要太熱嘅，我哋就咁放咗個蛋落去先，用住一個細火，然後咧我哋慢慢喺度攪一攪。嗱，如果你想整一個香滑嘅蛋咧，我哋冇得急嘅。好啦，你見到佢咧開始成型咯喎，我哋咧就放第一嚿牛油落去啦，跟住熄火。如果得嘅話咧，最好就離開個火。就慢慢去搞佢，唔係好似我咁離開啊！因為咧，我而家咧要俾大家望到喺個鏡頭入邊。其實你平時咧可以放喺第二個爐頭啦，或者咧放喺個砧板度去搞都得嘅。而我盞燈唔知做咩事閃咗一嘢啊嚇 ！OK， 我放喺砧板度搞搞先啦。牛油用晒，跟住咧可以開翻個火，仍然係細火，跟住放翻落去，又煮一陣。好啦，你見到佢開始又凝固咯喎，又放第二嚿落去啦，然後咧放過去砧板上面搞啦，熄火。我咧就要快手啲啦，於是乎咧我就校咗個中火咯喎。嗱，唔係話你一定要跟中火㗎嚇，你都可以咧繼續用呢個細火慢慢煮㗎，不過咧就要耐少少時間。咁你熟手咗之後咧，絕對可以用呢一個中慢火去做嘅。嗱，一定要不停咁樣去攪拌佢㗎嚇。好，開始結啦，放埋最後一鉗牛油落去，又離開個火，牛油用晒，最後一次啦。我哋而家咧就要煮到個蛋咧就開始較為熟啲嘅咯喎。OK， 好嗱，你煮到咧，你覺得啱嗰個質地啦，即係類似啲咁樣嘅質地咯喎。然後咧你就要熄火，攞定你上碟嗰個碟，然後就放落去㗎啦。OK， 好，我哋放喺度先，跟住放落嚟啦，搞完個蛋，落翻啲蘑菇，食得。食嘢，哇！嗱，我咧就撈咗一啲 baby spinach 啦，用 balsamic vinegar 同埋少少 olive oil 撈咗之後放喺度㗎吓 OK， 跟住咧你撈啲蘑菇，加啲蛋，你中意嘅咧可以加啲黑胡椒碎。好好食，真係好滑溜啊，好正啊！麵豉嘅味道咧，中和翻蛋嗰種 creamy 嘅質地啊嚇 ，OK， 成件事非常之夾嘅。然後如果你覺得流流地咯，食住菜先咁樣，咁啊搞掂啦。希望咧你都可以揾個週末咧試下呢一個早餐 /brunch 啦嚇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大家，食嘢。